之後佢叫新職三，幫我哋啊嘛。幫我哋13號上場。佢嗰邊好似太撚遠，唔識幾時聽。大個啲咯，擺中間。拉後啲咯，因為唔係拉後啲，佢 detect 唔到啦。條線係黃色、白色嘅有。攞啊！有位出手啊！有位出手啊！果然4打4有效果。細粒啲喎，嗰時都幾大粒。開咗，你啊！我咪扮你重構。可以。有啦！屌佢老味啊！好唔緊要。出邊！我射。好。翻房。屌你老味，佢都見到啊嘛，好似即刻 send 俾你啦。翻房。前面啊！齊啊！字母哥，接話嗰個。屌佢老味，一張白手下敗將啊！有打過咩？屌你啊！路讀㗎嘛，輸過俾我哋咯。瞄翻啲聲先得。你係夾開佢，即係有聲要拎先開到㗎嘛。冇撚揾快聲。幾撚唔識佢。翻房啊！我講前面啊！飛機啊！好波！喂！好波！打手，兩球。唔好諗啦。啲人計位。入到去攞都唔係攞，呢個教石嘅話，啲高粱石，我都係你扮方面食，大家唔明。好似真係冇，即係冇得批。咁你一堂叫你食緊完走起身。好波！翻落，再嚟咯。喂 ，nice， 走啦！放車，得。好波！可以。
翻工咁頻率，即係做嘢嗰啲就算。都係白色，都係白色。好波！加油加油加油！持續啦。中獎雙壓，大聲啲，講。咩位？我哋做撚完係嘛？做眼鳩。有啊！反防！哇！飛機！意思。有啦，唔緊要，翻防，好波！半戰差唔多啦，2分鐘。你6萬里咯。冇咩人？冇問題。星星王會知係嘛？好波！上晒！守住之後搶，守住先。幾好啊！正宗大鑊嚟啩，即係前警察最衰嘅嘢。有專係警察，有老二喎。好乖。即係照字幕咯，唔使理牌咯。關機咯，唔使咯。即係幾多部冇錯。有啦！好波！翻防！專係佢哋一邊係兜咗隻！係啊，準備嘅放翻去埋之後3得。有啲咩？睇下以為嗰個咩領會地公牧場。哎呀！慢球啦！半人啦！飛風！換帥！坐咗先啦，我搶啊！好嘢！你入去都出唔到，佢隻眼睇唔，即係睇呢度佢一路嗰度講係，佢冇呢個 option。好波！唔緊要，防快先。翻防啊！幾比幾啊10比8。翻防啊！暫停啦！好波！冇加！翻防啊！講咗唔俾人快攻啊嘛呢場。如果係咁就得好易打啫，傳到傳嘅射到佢就係啦已經。
唔使入。係啊嘛，都冇攞到波。打都幫你到。換一換人咧，西風換啊，全部都換。你換一換人啊！阿裝手，攞條波，慢慢搏。佢得8條啫嘛，佢一打反擊啊，點解得多一個少一個少一個？搶線得我一個退嘅，我全部。阿裝上攻一，做一下。如果45個先上攻啦，如果唔係直接嘅話，太早上啦，太爭啦。本身阿裝要走，唔係本身呢個要走啊嘛。一小明彈出嚟 pass， 我睇先。最一嘅，先入去嗰陣時候咧睇曬個，你最緊要都係慢慢打防守，最緊要呢兩傳，因為佢哋都係打內線，我哋近年我唔敢俾佢哋傳，咁樣傳呢個未唔使喐，最緊要防內線睇住，一走去出聲，你2-3-3喎，中間上咗去，下邊嗰個要補啊。下邊嗰3個要出聲，佢通常走內走嘅。哇！嗱，十字架啊，黑白色西有咗佢嘅少年警棍。好波！少年警棍啊！招拍冇，招拍冇，唔緊要，好波好波。我哋防守，唔使撲半出，唔使撲半出㗎。佢哋中間3個傳。呢個場遠啲嘅3分，啲都唔得啊！呢個場遠啲嘅。淨係睇內線得㗎啦。呢3分。佢哋淨係打內線，佢哋冇射波。擋啊！出。好。反打防住內線得啦。好波！打好，拉人，兩球。21秒。唔帶佢咯，唔帶佢。咁啊，4秒。係嬲真啦，好波。夠氣啊！波！好啊！屌你，以為入添，屌你閪！分開咗先至再拉開。爭啲俾你到咗添，你自己話識唔識啊？白色啊，記住白色啊！我哋個專業其實一敗咧，我哋有冇球？太慢啦！同埋4花房啦，4花房我好咯，唔知。
我見你公司依家10幾12啊，12分入邊入8分係快啲，所以你所以你升球快都係俾人快少少啦，預備1、2、3，你最緊要攞咗球，下一球繼續，一個長一個就得啦，即係佢啲時間快啲，去到白色波啊？係。阿峰有機會射啊！白色波，第一球球員佢哋喎。白色第一球。你打過去先，打過去。佢哋打過嚟，佢哋打過去嗰邊。白色打呢面，白色啊，深色球員。深色。深色。許榮。係你啊！D1轉翻白色啊！而家轉翻白色。繼續防守！依家4個外人要出啦！4個外人要出啦！出1個啊！佢哋打3-2啊，4-1啊佢哋。4個外啊！小明要出㗎！鬥第一個。小明要出㗎！啱啊！睇鬼睇鬼！擺落推防啦！即刻推防！翻防！ 4個外啊！小明要出㗎，下一小明要出㗎！好唔緊要唔緊要。升！你再投多球先啦。個波唔喺度，佢太遠啦嗰邊，跟住佢點翻個波就。翻出，嚟得。好冇？撲上去！擺啦！我嚟幫！第一隻！0點幾秒啊！一攞就揈咗快。哎，好波！OK。呢度兩飯喎。冇人。冇可能。小明頂射波。直接撩，佢哋冇咁快撲咗出嚟嘅。佢哋身高冇咁高，即係你企喺嗰度，除非係8號咯。有
啲干擾咯。自己當好波好波！波！好波！唔緊要唔緊要。驚人嗰防對於8號。轉身，飛黃摩托。抵到，記得。飛黃未落網啊？未啊，要飛黃。坐低，坐一坐。對角對角。4、3。搏上去。6-3飯啊！阿梁會買會買，坐。幾多？換人。小明聽喎。飛機 key 啊3飯啊，小明。3飯咯。我笑撚咗。出。一拍得啦。啊！冇啊！頂住！好，搞掂。繼續防守啊！出聲啊！防守！舉手啊！兜底。底！3秒，好杯！俾佢哋出邊傳得啊！換人！紅仔落45度。有啦！換防！我哋。企身，出線就幫佢，開跳。啱啱停咗。啱啦，前邊，慢，等，慢，落位，落三，踢啊，一打，1、2，聽喎，
哇！出聲啊！放手！二隊，喂！唔係我去換雞風啦，雞風。OK OK，翻房 OK，起嚟，搞掂。5、6、4、3。反步，退晒。飛機雞風，唔係啊，黃澤唔繼續。阿腸做咩啊？阿腸同熊仔負責帶上去啊！熊仔踩3分先手，唔好手咁出。落咗交。落底要交帶啊！落底要交帶啊！你底線嗰幾隻要交帶下，唔好諗。OK 啊 OK 啊。啊！底線要交帶啊！底線要交帶啊！要上啊！因為雞批你手出啊！你唔係手中間㗎。防守出聲啊！底線出聲。舉手。波。熊仔得唔得啊？熊仔，繼續啊，打埋佢啦咁你。佢下手撩你都冇啦。下手。明白。呢個程度唔係好一樣。威霸！打球！細分過，喺飛度。有！嚟出！
你要練多啲射波。舉手啦，好波！舉手！啤好位先啊！啤好位先啊！打球啊！唔緊要啊！這邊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4、3。3分瞄多陣間佢唔出嚟啊！佢瞄多嗰啲，我哋瞄多陣間喺個手指嗰度嗰個射條線急咗啲。我哋3分再瞄一次，佢上去嗰啲。呢個唔係取消。呢個唔係叫咩嘢？可以指望嘛？吹頭盔啊！個唔係啊！有都係嘅。而你哋知下嗰度啊，阿莊有一球你成日得嘛？你成交大啲啊！點解阿莊就開？哦，陣間真係搞大太遲啦嚇！踢到有啲不利我哋啊！你哋要打得好啲。對面。我波乜第一第四。嗰邊嗰條正方嗰邊。嗰邊啱啱執波位。即係一個波，白色開，係嘛？4隻。
開齋咁多，喏，開齋係咯，正常。邊個控啊？你控啊？邊個控啊？志偉。第一個。2秒。佢吹錯咗應該，吹錯咗，啱啱你哋吹嘅嘢。三秒，吹錯咗。一球啊！上一球啊！3、2、1。射佢！就碌膠，就狂射佢。睇先，飛機。8、7、6。兩球。呢個射波嚟嘅。射啊！跟住決賽先入。仲要係12點打添。呢個場都有啲突。
人操先做嘅。開始揼落去已經死撚咗，佢有個咩啊？佢喺晒度，跟住佢嗌，開唔得嘅，跟住4個拍子咯，即係操兵男嗰陣時啊，啲操兵。7、6、5、4、3、2、即係要個氣勢好撚， 1。揼落去啊！ 6、4、佢好撚多人，即係好撚多人㗎嘛，好撚搶啊！跟住咧，佢哋喺度揼喺度自拍，幾好撚特別。行落去已經收皮啦。好啊！揼落去咧，佢哋最快嗰啲轉頭就，跟住你揼咗啊，跟住咪開始熱身嗰陣咧，跟住行過嚟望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趴低係急咗啊！急咗啊！唔緊要。教你避埋，舉啦都舉啦。跟住問你隻眼望住，即係你定咗白望緊你先，即刻放翻馬頭。我會嗌到個聲嘅。嗱，好難背㗎。好，下個兩位2球。日咁樣即係唔係我嗰時話一入型。乜人入？係啊，咪考睇啊？係啊，都係翻。係第23號。我死人圍住佢。白色好啊！白色好。要揾個出嚟帶啊嘛！睇唔睇？嗰時仲係搞。跟住佢要揾個班長。咩版啊？嗰日咩？唔係全部瞓覺之前落去衝啊！跟住朝早已經話佢正寫下同講啊，即係中午條底褲唔撚見埋呢個。其實我覺得佢應該唔執，執一條太多。係啊，佢死都唔認，即係你要飆就飆到底。即係佢攞翻，唔知係邊個攞翻。緊要幫忙，幾好分。14號，犯規，打手2球。分晒你做咩啊？咩淋花咩1球繼續。一定要你用嗰個熱身。一開始我有飯大又跑完之後又唔驚。食少少。帶定嗰啲叫咩？嗰啲啫喱嗰啲啊。帶定咗。
後兩隻飛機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。我超。太緊張啦，全部都係。小明。係啊係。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走。兜隊。哎呀，白色。喂，我搶同埋我執。你按掣啊50秒。係咪？第一隻啊，沉嗰隻底。一波。打波。好。打晒。等陣。10、9、8、進步。6、5、後邊一隻4、3、2、1。未針我未攞上。你點解要犯規先？大家都係師兄，大家師兄。係啊，真係呢啲波一係死人，君子不立危牆之下。好易甩臼啊！跟住就怕到咁多，如果你攞唔成，最批換一換咩？你好有運頭啊！依家跟住因為旺中大旺，旺中大成。佢咬咗手啊！我見到佢未有公幾錢嗰個唔喐，但係佢錯少少斜，即係我手啱。其實你你爭波啱啱，其實佢都縮咗嘅，佢都縮咗㗎。你痛下唔係咧？真係好易變咗手，佢真係斜，我隻手啊！中出哥。小明嗰要咩位？小明。其實連籃板都好難搶啊！啲燈搶唔到啊！睇到都攞唔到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應該差啦。守翻球得啦，做翻球啦。最後2分鐘。避喎。星唔使收太耐啊，星有3分啦。唔使太放啊，舉手得啦。
哇，犯規啊！得唔得啊，小明？大個把隻攞。快攻啊！快攻！喂，快攻嘅話，你叫另外嗰兩隻，你一個攻。對啊，我對啊，我直接頂個爆出去得㗎啦。反啊，最主要。過多分半鐘，8分鐘嘅時候，跟我打曬跟。咁啊，大家有冇做超級變態？打條直線啦，直線啦！搖籃，喂，喂，射佢。少年警關。喺度防守啊！我哋仲要防守咋？阿峰唔使咁上係啊，就踩住3分線得㗎啦。第一個啊！七。跟住過2星期有會退翻嚟，我睇得出你係真係熱愛。個不如到依家打緊。飛將軍，我哋飛將軍仲有幾耐啊？我哋5分鐘先。繼續防守啊！籃板要一係咩位啊？拍出去啊！
中㗎咋，即係一邊上中㗎咋佢。兩中，第一個，第一。20號4發，大佬畢業啦。俾咗個籃板啦。翻過，翻嚟，升。換人啊，黃澤林，好吧。好波。快嚟！翻房啊！八號。你擺啦！傳啦！推嘅。有8號。兩個8號。快嚟！兜咗。走波。4。慢慢打一球啊，穩打一球啊！哇！喂，唔急啊，穩打一球啊，穩打啊！係咯，俾錢，白色俾錢。提波。手得啊，手得。上中，收大啊！推人，睇住。兩球。6號。兩球。12碼嘅。
慢射，慢射。慢慢射，慢慢射。打！翻盤！即係你又行過咗，佢就會多謝！喺底啊！俾人砌爆個底。手咁出神。打手。打球。我打！打好球！好波！定啲喎。古典罰球先識。佢而家摸大嘅咪大啲，唔使打。慢啊！最後2分鐘停。唔係我話如果呢刻最後標停。好波！翻房啊！翻房！中一個。打啦！你啊，騎馬！放佢，8秒。幫佢。沙士比賽，走啦！快！上球先！反揮先啦，不如。大啲。打！好波啊，飛機！正地贏得嘅。我咧，按用嗰啲鴨嘴嗰度，正地贏得嘅。球6球。4用啫嘛，閪㗎。但你唔知有幾火喎。得2地面。你有幾多面？好波！係咩？Mr. J。我走呢黃生啊，呢邊多謝呢邊。走入邊啊！好，手出去做乜鬼？好波！收隊。半場。最勁都係。
小明 MVP。